5房優，這個有5房優啊！我哋咧揸咗成差唔多4個零鐘頭咧，終於嚟到呢一個三亞。我哋第一站咧嚟到呢個三亞咧，梗係要搵嘢食啦先啦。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，係咪最多人嚟啊？呢個夜市最多人啦，係啊。三亞呢度最多人嚟嘅夜市，因為唔多人就唔好嚟啊。佢仲有個第一夜市嘅，跟住但係我比較完之後，我就覺得呢一個再多人啲就搵最好啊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夜市叫咩名咧？呢度天芒夜市，又叫天芒購物中心。係 OK， 我睇個樣咧都靚靚仔仔喎。係啊，即係唔係嗰啲邋邋遢遢嗰啲咧，嗰啲一入去兜個彎我就走噶啦。即係我有機會想食啊！我而家睇呢度咧，就係令我諗起日本嗰啲叫做咩，又係一條街。係啊，跟住有啲拉麵啊，一棟大廈入邊，已經拉個帳篷就變成一條購物巷咁樣。係啊係啊，我突然之間諗唔起叫咩名，你哋記得嘅話留言話翻俾我，因為唔記得咗。有冇隔籬停車場？哦係啊，呢度停車場。因為通常咧夜市咧，係好難好多夜市係冇停車場噶嘛，佢呢度有咯。上次喺珠海拍嗰次就係俾人抄咗牌啊！我哋係啊，就係食完就俾人抄咗牌。佢唔止係夜市小食噶喎，呢個你見過呢個名啦？小龍冚啊，火鍋啊，咁咧有啲鋪頭咯，啲市民。揸個長途車咧就要放低少少嘢先可以繼續慢慢行。咁呢個指導嘅就喺停車場去到最後嗰邊，見到咧係乾淨。都 OK 喎，比想象中乾淨。跟住見到隔離就有得夾東西喎，喺東西嘅喎。跟住咧條街咧好大㗎，非為小吃，圍咗一條街咁樣啦。跟住而家生蠔喎，係啦。25一個。呢個咩嚟㗎？星下。15一個。哇，海星啊！煙啊，生煙。芒果、糯米飯。水果、生煙啊！是的，係在夾吧？自己夾㗎。來點麻辣孜然。係自己咁樣自己夾。有豬蹄。不好吃的，不好吃。老吃的，我一天都能賣60-70個。上隊來，海膽，哇，呢個海膽啊，2蚊咋？海鮮30蚊一個，25蚊個。啲缽雞仲有啊，呢邊。我再上來一份吧，看一下香菇現在有何地包的。這種鮮狗很拼的，鮮狗。這我們這邊哪？羊蘑菇。好了，蚵仔煎來看看。蚵仔煎牛。包藥吃醬汁芝麻豆腐。哦，火包肉。這樣麻辣燙。麻辣。我來幫你做嘢。你看我這個姐還是小，是真小個。對呀，大概的。對不起。烤榴蓮、冰糖葫蘆、甜的。喺度有雞蛋仔雪糕，呢度係買衫嘅。如果冇帶泳衣啊，嗰啲可以嚟買。嗱，呢度咧就係食海鮮噶。哇！看一下海南島的斑斕土味，好榴蓮餅，烤魷魚。大排檔咯，佢咧係食排啱咪食咯。係啊，拉得好勁啊！呢度嗱，已經行咗個圈噶啦。係啊，你話係咪好多人啊？嗰個插針都插唔入咧？咁又未唔係去到，咁都有啲生意嘅。係啊，同埋好新咯，好乾淨咯。係啊，咁好多選擇咯。係好多嗰啲海鮮鋪，嚟到呢度想食海鮮嘅，一定揀。嗱，我哋一定要食清補涼啦，跟住一定要食，我想食嗰個魷魚啦。跟住又想食嗰個海星啦，同埋海膽，係啦，冇錯。哇！海膽咯，睇下，你看到嗎？有啲咩食先？睇呢個就是哇！呢個榴蓮58，18蚊一個。生果啊，呢個係嗰啲果乾，貓山王。15做10塊錢而已。奶貓啊！辣的不算。奶貓幾多錢啊？奶貓王。就我哋琴日食嗰個。 85蚊一個，85蚊一個。係啊，但好似都幾厚皮，我覺得。佢本身都係厚皮，我覺得奶貓。係啊。係咪嘅？
買嗰個都係好平。哇！呢個係整咩啊？呢個磨嘢磨粉咯，西施啊？咩嚟噶？椰子貝啊呢個。你試下。呢個就係同你手中話好長喎呢個。好長嘅一條路。抽奖你已经这里有东西了。哦，你呢幾有1、2、3、4、5磅，5磅的，看，很漂亮的，挺好的。 18.8一斤哦，5房肉，这个有5房肉啊，很不錯的，美女，對，這個挺好。看到了吧？對啊，我是賣剩這些東西都隨便便宜賣的。對。你好，過來看一下。那我找一個餐了嘞。哎，好的，老闆稍等啊，來，好，這個多少錢啊？它這個才90塊。好，謝謝啊。我哋行完個夜市啊，咁咧就乜都冇食，但係買嘅嘢又係榴蓮啊，幾正啊！呢個榴蓮，呢個榴蓮真抵，幾多錢啊90蚊。咁呢個係咩咧？佢話叫泰國長腰啊，即嘗試下，因為唔好食咧，我即刻入去揾翻個老闆啊。你食俾我睇啊，嚟試下食一嚿啊咁樣。如果睇翻條片咧，係又係有成，我諗起碼4、5間嘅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哋都係揀呢一間咯。係啊，同埋原先咧有機會想食嗰間貓山王嘅。係啊，本身諗住買多個貓山，但係大嗰啲全部俾人買咗咯。因為佢圈已經買咗。係啊，一個一個買。因為我哋嗰日去嗰個批發市場咧，大家有個海口啊，批發場嗰邊片咧。係啊。咁我哋都有賣過貓山王噶嘛。咁我都成100幾蚊嘅。咁跟住如果85蚊咧都可以買啦。咁但係佢啲大嘅已經賣晒，唔可以細嘅，咁啊算啦。俾大家睇下個質地先。啲人最中意人鄙視啲榴蓮咧，就係咁樣點啊？要咁樣撳落去咧，睇下個質地嘅。因為我要食呢個啊嘛，腸啊。好，咁啊，我食呢嚿啦，唯有。好食啊！好食。係偏向於濃嗰種味嘅，因為我哋咧就中意食熟嘅咧，其實呢個就啱啱好咯。係啊，有啲偏向似貓山王嗰啲淡淡嘅甘味喎。係啊，有少少甘味喎。係啊。O K 喎，好似同咗呢個夜市有少少得個鼓嘅感覺。咁我哋今日咧呢個夜市呢個鮮芒夜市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係啊。咁我哋要食就食埋呢一個榴蓮之後咧，我哋就揾嘢食啦，因為。係啊，如果大家想揾酒店咧，呢個 Hilton Garden Inn 咧。都係直接喺對面啫。咁記得第2點就嚟分享嘅朋友有啲咩問題就留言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